哋嚟到第一晚住嘅酒店，呢個日出銀沙酒店，佢升級咗間轉角房俾我哋。呢度係普通一個廁所啦。有間細房，再轉翻過嚟，有間大房。呢度係沖涼嘅位置。哇，唔係，呢度仲有一個廁所。呢度先係沖涼，跟住就係呢個位。仲要有 sofa。行出去露台睇下先。哇！聽朝好靚，因為呢度係東邊嚟，會睇到日出。哇！隔離係演唱會啊 ，live music。到我哋惠東酒店第一晚嘅朝早。哇！睇下呢邊係咩景先？呢邊係未發展。呢度有海景啦，轉翻過嚟，呢邊係其中一個廁所，另一間房，望住北邊嘅海景，跟住我哋琴晚瞓嘅房，呢個浴缸，另一個廁所，呢邊有個梳妝間，出面係一個露台，再加飲嘢嘅地方。哇！右邊係好似以前講嘅一個沙灘，呢度係雙月灣，呢個咧係礁石酒吧，我哋琴日去嘅地方係咁樣啦。呢度係個觀景台，呢度琴日有 live music。